啊，今日咧我個女無啦啦打電話俾我，問我今年父親節想去邊度食飯。咁我問佢咩建議啦？佢話發現咧有間韓國炸雞咧就好好食嘅，仲有埋呢個雪糕啊、甜品啊，有咩呢個朱古力蛋啊、流，我都唔係好識啊。跟住我同佢講啦，一年366日，我話就你365日，揾日就翻我得唔得啊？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啦，為人父母咧，其實我好有權發言，因為我係3個小朋友嘅阿爸嚟。咁咧作為父母咧就好遷就啲小朋友，最緊要佢哋開心啊，食咩冇所謂啫。父親節1年1次，咁你都要就翻嗰啲阿爸㗎。通常我哋咁嘅年紀，中意食啲咩啊？一般嚟講，中意食啲牛要有牛肉味啦，食雞有雞味啦，咁先好食㗎嘛。你成日帶啲老人家食炸雞喎，唔好玩啦。咁你揾我就啱晒啦，因為我哋咧有呢個瑤柱冬瓜脆皮雞煲，食雞有雞味，潮汕就好似牛肉，隻牛有牛味，再嚟海鮮拼盤，刺身全部任食，又有鮮味。你唔揀我，仲揀邊個？